過去呢幾個星期咧，我太太鍾玲師母同我咧就有一個感動，我哋應該去睇下之前幫助過我哋、帶領過我哋嘅屬靈嘅前輩們，無論係電話上邊或者係physical 嘅實體嘅見面，我哋都感覺到好大嘅鼓勵。過去2個星期咧，我哋就特別去睇一對曾經喺我哋啱啱嚟英國就幫助我哋好大嘅一對英國嘅夫妻。佢哋咧丈夫已經去咗天家啦，但係太太仲喺呢度。佢將近90，但係當我哋同佢傾偈分享嘅時，好感恩佢嘅信心仲係咁樣嘅堅定。佢俾我哋好大嘅鼓勵。聖經喺希伯來書第13章7節嗰度同我哋講，佢話從前引導你們傳神之道給你們的人，你們要想念他們，效法他們的信心。我諗喺呢個感恩嘅句節當中咧，我哋特別嘅感謝神，佢俾我哋好多屬靈嘅前輩喺前面帶領着我哋。我哋同樣有感恩，有呢啲前輩，佢哋好似雲彩一樣喺呢度做見證人，俾我哋向前行嘅信心可以睇住佢哋做榜樣。求你幫我哋一齊祈禱，叫我哋可以堅固我哋信心，繼續向前行。